喺呢個 video 咧，俾翻個 update 大家咧，Balcurvie Road 喺個區係 Easter House 啦，咁係一個2房嘅 flat，有前門後門，前面有個花園，咁我而家介紹下，咁啦，我喺廚房開始先啦，個廚房咧仲未做清潔，不過 smart 咗好多，有光線咗好多。咁咧嗰個 boiler 喺右手邊嗰度咧，個 gas boiler 係換咗，發覺舊嗰個咧service 咧有好多問題，咁咧就換咗呢個新嘅 gas boiler， 有7年嘅保養，所以都唔會有都即係冇手尾啦，而家做咗 OK。咁個地下即係嗰個油到地下都有油。未去做清潔，咁咧佢呢間屋咧好特別咧，就喺廚房呢度有個 dining room 個 dining room 後邊咧就係出去後花園嘅，倒垃圾啊咁樣嘅。咁咧呢間房咧，因為食煙啊嗰個人，我唔知你有冇睇到嗰個人，其實油咗4浸油咧，都有嗰個跡喺度啊。不過咧係除咗要搣晒牆紙個功夫好大啊，搣晒牆紙。如果唔係咧，都係有少少油晒白都好咧，有啲好似米黃色咁樣，同埋一啲啲嘅跡咯。咁咧，因為呢個食煙啊太犀利啊，咁喺個 camera 嗰度可能睇得冇咁清楚，即係個 video 冇咁清楚。不過係喺現場咧睇到咧係真係好多煙。咁呢個 hallway 咧，我哋係冇改過嘢嘅，因為覺得咧佢都唔係太過，因為而家係興灰，雖然呢個灰係深咗少少，我哋上邊嗰盞燈咧係換咗，所以咧就光猛咗好多。咁佢有2個房嘅，呢個係 opposite 嘅廁所。咁咧我以前咧係細佬哥房嚟嘅，所以好多即係嗰啲牆紙咧都係嗰啲卡通嘢，同埋呢個 cupboard 咧，呢個 wardrobe 咧都係紅色啊，貼晒嗰啲貼紙啊，而家換晒。咁呢度咧整到啡啡地個牆咧就攞嚟做 feature wall。咁咧個地下咧我哋係會換嘅換地氈係仲未做 OK。咁廁所咧就個獅領頂嗰度咧，獅領咧就換晒啦。咁咧要拆咗舊嗰個木，而家咧換咗啲嗰啲 spotlight 咧爭好遠，同埋之前嗰個 fit 得唔好啊，冇一個框啊。所以咧一定要拆咗舊嗰個，我哋諗住咧貼呢啲ceiling panel 上去舊嗰個筆，因為舊嗰個咧已經冇做一個框咧，即係冇 support 啊，其實周圍走嘅。咁咧呢度咧個 bathroom 未清潔完咧就會 OK 嘅嚇。咁我 keep 住個藍色個主題啦，個藍色都 OK 嘅，藍色襯白色咁樣 OK 嘅。咁咧又係咁啦，個地下咧就有啲油啦，又要揾人去清一清咯。咁呢個係另外一個房，話呢個房好大下 OK。咁開咗燈先。咁咧而家咧係嗰個灰嗰部牆咧又係做好似一個 feature wall 咁樣咯。咁咧成間房咧油晒白，爭好遠。個地下咧又係要換地氈，因為太差。OK。咁呢個係個 living room。個 living room 咧之前係好暗啊，因為佢嗰部牆嗰啲牆咧係 purple 啊，紫色。咁咧而家咧就油咗白，同埋嗰度灰灰地咁樣就 modern 咗好多，同埋換咗
上邊嗰盞燈，咁咧就而家光猛咗好多。佢呢間屋咧特別嘅地方咧，佢就有嗰個係前門啦，跟住咧佢有另外一個門，有另外一個門嘅，咁咧變咗好似有個好似咁嘅 porch 咁嘅 area。咁而家咧最緊要咧就係做清潔同埋執埋嗰啲有啲手尾啊，有啲窿窿罅罅未 fill in 到，同埋換咗地氈。就可以 advertise 出租㗎啦。咁嗰啲牌啊，嗰啲 certificate 咧都攞晒啊 ，gas 啊要攞咗啊，電啊又係攞咗嘅。咁係咯，咁下一個 video先再 update 大家。OK，thank you。